弟兄姊妹平安吓，咁啊真係好開心啦！非常之感恩啊！經過咗呢好多嘅祈禱啦，上帝嘅引導啦，咁亦都有成一年呢去探索摸索啦。咁我去到最近呢，我就好清楚啦。咁我咧就會開始咧，係按住我從上帝嗰度咧我所理解嘅一個計劃啦咁咧去開始去做呢一個嘅啊分享，一個門訓嘅分享。咁原本咧係諗住用一個嘅每個月咧係即係應該係每個禮拜咧。去錄低呢，大概係45分鐘嘅分享嘅。咁然之後每個月呢又會去同大家有座談啦。咁咧就希望呢招聚一班有心去呢喺呢一個嘅使命裏面做門訓嘅弟兄姊妹呢，推動門訓運動嘅呢。我哋一齊呢嚟到聚會喎，嚟到座談啦，嚟到呢係一齊去追求。咁但係咧就而家咧有一個更新嘅一個諗法同安排，就係點咧？咁我每日咧會錄低咧大概係20分鐘內咧嘅一個嘅門訓嘅分享。咁我叫佢咧就叫做日臻真道作主門徒啊。咁大家都知道咧，我已經好多年咧去分享日吃生命糧嘅。咁以前好早期係用文字啦，後嚟咧就用呢個錄音嘅。咁每日大概15分鐘咧，就同弟兄姊妹一齊咧逐章逐節嘅讀聖經嘅。咁我哋日吃生命糧啊，咁嗰個會繼續噶。咁但係除咗嗰個之外咧，我哋每日咧希望都有20分鐘到，一齊咧去研究下，去思想啦，同埋去學習點樣去日臻真道咧，做主嘅門徒。咁今次咧，我哋呢一個日臻真道作主門徒嘅系列咧，係有一個題目嘅噃。咁呢個題目咧就係話咧，我哋有一個使命，係一生咧領60。咁咩意思啊？一生領60一生咧，下面第一點講過啦，就係透過門訓咧，成為一生領60嘅一個主嘅門徒。即係如果我哋係主嘅門徒咧，我哋可唔可以一生人咧，又帶60個人咧嚟到做主嘅門徒咧？如果可以咧，加埋自己有61個噶啦噃。咁另外第二個目標咧，就係話透過呢一個門訓咧，係成為能夠建立信仰傳承家庭嘅一個家長。家長好重要有呢一種嘅家長咧，就會有呢一種嘅家庭咁希望咧裝備咗個家長出嚟咧，就建立到信仰傳承嘅家庭啦。第三個目標咧，就係透過門訓咧，係成為能夠帶領一個精而美小群嘅執事。咁你話好陌生嘅牧師小群係咩意思啊？咁樣，咁我慢慢去解釋俾你聽下，好嘛？咁你有興趣咧，希望你每日都嚟到聽呢一個日臻真道作主門徒。咁咧我哋係每日大概20分鐘咁希望你每日聽加上咧，我哋每個月咧會有一次門訓嘅真道座談。嚟我屋企又可以啦，或者咧我哋喺網上見又可以啦。如果嚟我屋企又可以順便食下嘢啦，係嘛？或者咧我哋可以輪流有時去其他嘅弟兄姊妹屋企咁樣。咁反正咧，我哋嗰個安排就係咁啦。每日咧大概20分鐘，你去聽有關嘅聖經真理。你然之後去祈禱啦，去思考啦，去慎思明辨啦，咁樣。
咁啊，然之後咧，每個月有一次，大家坐埋一齊咧，就可以一齊分享啦。啊，俾你可以分享你嘅得着啦，或者你有咩疑問啊，可以問啦，係嘛？同埋大家一齊咧，為着點樣去一生領60，同埋我哋點樣去做4代信仰傳承咧，嚟到祈禱啊，同埋彼此嘅鼓勵啊，咁樣，好嘛？咁啊，記住喎，我哋仍然有日吃生命糧噶。咁啊，每日咧大概有15分鐘。咁你話多唔多啊，牧師？我哋每日有一齊去聽聖經，逐章逐節去一卷卷書咁樣去讀聖經。咁跟住而家又每日又有20分鐘嘅日津真道作主門徒。咁會唔會好多啊？加埋35分鐘啦。咁啊，呢個見仁見智吓。如果你有心追求主咧，有心去明白聖經咧，咁啊唔多嘅，而且呢個係你嘅需要嚟嘅，係嘛？其實我哋每日咧花喺睇呢個手機啊，都唔知花咗幾多時間咧去睇好多嘅手機裏上面嘅資訊啊。咁啊，呢一個係真道嚟噶噃，係生命糧，係真道喎。咁啊，梗係好值得我哋花時間啦，而且都唔係好多啊嘛，係嘛？咁你分開佢一次，就你係聽生命糧15分鐘，好快就聽完啦，係嘛？咁一次咧，你就係聽日津真道啊，你每日可以錯開2個時間咧。咁啊，其實咧就我覺得呢個係好可行噶啊，唔知你點諗啊？希望咧你都係珍惜同埋咧參與啊。願上帝咧賜福俾你喎，好啦，咁咧我哋仲有少少時間咧，我哋開始講下，咁啊講到大概20分鐘內我就停噶啦，咁啊講唔完咧就下一次咧，聽日繼續，好嘛？咁樣大家咧就能夠咧安排到時間嘛，好，我感謝主咧嘅恩領，使我哋能夠咧同大家一齊去投入喺呢一個咧新命令同埋大使命嘅門訓喎。咁啊，門訓咧，通常大家都聽到咧，都係大使命啦，係嘛？因為大使命咧，好清楚咧，就係使萬民咧做我嘅門徒啊。所以門訓一定諗起咧係大使命。咁所以如果你話牧師話，喂，我哋一齊嚟到投入大使命嘅門訓咧，咁啊，大家好明噶，係嘛？咁但係點解咧？今日又話係有新命令咧？咁樣，其實新命令好重要啊！喺約翰福音第13章34至35節，其實咧大家都好重視主餐，係嘛？知道主耶穌被賣那一夜咧，就設立咗呢個主餐，同埋吩咐我哋咧，成日都要去咁樣去舉行呢個主餐去紀念主。咁所以咧，所有教會咧都舉行主餐嘅，冇一個教會唔舉行嘅。無論你係一個月一次，每個星期一次咧，我哋總係時常舉行嘅。不過大家唔好忘記喎，就喺舉行主餐，主耶穌設立咗主餐，舉行主餐，然之後一齊同門徒食呢個餅、飲呢個杯嘅時候咧，主耶穌喺嗰餐晚餐咧係頒布咗呢個新命令。嗱，可見呢個新命令係好重要啊！咁啊，我哋喺呢一個門訓會慢慢同你講，而且呢個新命令咧，我哋再睇落去咧，哇，原來佢係新約命令嘅總綱喎，你話重唔重要啊？成卷新約命令嘅總綱喎，咁啊好重要啊！咁而且咧，佢係同門訓有關係嘅，因為你睇下呢段聖經，係嘛？最後點講啊？呢個有關新命令嘅頒布咧，最後講話眾人因為你遵守呢個實踐呢個新命令咧，就會認出你哋咧係我嘅門徒啦。咁所以門訓咧，如果你唔教新命令咧，唔幫助人去實行新命令咧，係冇辦法真正做到門訓嘅喎，同唔同意啊？因為你真正使人明白咗新命令，實踐新命令咧，先至能夠讓人哋睇到咧，我哋係主嘅門徒。咁所以咧，
今次我哋嘅門訓咧，係一個新命令同埋大使命嘅門訓啦。咁啊，新命令咧要照主嘅樣板啊？點解啊？前面講到喎，係嘛啊？就話我賜給你們一條新命令，乃是叫你們彼此相愛。咁點樣相愛啊？我怎樣愛你們？咁一個樣板嘅噃，你們咧也要怎樣相愛。咁我發現自己咧以前係冇好深入咧去諗下呢個樣板係點啊。咁所以我相信我以前遵守呢一個新命令咧，係用我自己嘅標準嘅啫。嗰個未必合乎上帝嘅標準喎，上帝未必收貨喎。咁啊，如果我哋真係想咧行出呢個咁重要嘅新命令，即係新約命令嘅總綱，又係咧使人認出我哋係主門徒喎。一個咧啊有關門訓有關大使命一個咁重要嘅一個嘅教導咧，我哋真係唔可以忽略咧照主嘅樣板啦。咁所以咧，我呢度講咧就係新命令係要點啊？我哋要照主嘅樣板，咁而且咧喺某一個時間段專注去門訓12個人。嗱，主耶穌咧就係大概用3年半，佢呢一個時間段咧，佢專注門訓咗12個人喎。咁我哋又點咧？我哋用3年半好啊，定係用咧短過3年半啊？唔可以短過啦，因為咧學生唔可以高過先生啊嘛。咁啊，一係3年半，一係長啲啦。咁我咧就會建議咧，我哋考慮下5年得唔得啊？咁啊即係長過3年半，但係幾耐咧？我哋大家可以有唔同嘅計劃嘅。不過我建議唔好短過3年半咧，短過3年半我咪仲叻過主耶穌，係嘛？學生點可能高過先生咧？咁而且人數咧都係唔能夠咧超過12個人噶喎。如果好專注嘅話，主耶穌都係專注12個人喎。咁所以咧，我哋最多都係12個啦，或者係少過12個啊。咁我哋而且咧，主嘅樣板咧，唔單止係門訓12個人，而且幫呢12個人去傳承俾下一代噶。咁而且會建立咗一個基督信仰傳承嘅小群。點解一個小群啊？嗱，主耶穌啦，同埋嗰12個門徒啦，係咪咁13個人嘅啫噃？跟住佢哋再去傳承俾下一代嘅門徒咧，咁加埋晒呢扎人咧，都可能係好少人，就幾十個人嘅啫。咁啊，好細嘅一個群體咧。咁啊，聖經咧有一個字眼咧叫小群嘅。咁我哋都會同你咧去查考啦。咁另外主耶穌俾我哋嘅樣板咧，就係有咧唔單止係佢去使人做主嘅門徒，佢亦都咧係要一代一代傳承嘅。咁喺聖經見到有4代嘅傳承咧。咁我哋喺呢一個嘅門訓咧，係會好仔細咧。每日20分鐘啊嘛，咁成年流長咧，咁可以講好多分鐘喎，講好多內容你聽喎。咁希望咧你係好有心咧，同我一齊咧去讀聖經，去研究咧有關嘅真道。咁我哋門訓咧就希望訓練出真嘅門徒。咁真嘅門徒咧係好地裏面嘅好種子喎，係進窄門走窄路嘅喎，係枝子咧連喺葡萄樹上面嘅喎。咁呢啲咧我哋都會係詳細同大家咧係去睇聖經啦。咁大使命話，我哋要做好地裏面嘅好種子。咁好地嘅裏面嘅好種子咧，一生就會有30倍嘅果子，最少60倍嘅果子，平均啦吓，100倍嘅果子我最好啦，如果100倍。
咁我哋唔好諗住30倍咁少啦。咁啊，你又唔係喎，一生領30人咧，真係好好噶啦噃，好多人都唔得喎。喂，我哋唔好將嗰個標準定得咁低啦。如果我哋真係好地嘅好種子，一生最少係30倍啊嘛，係嘛？咁啊，如果100倍係最好啦，咁又唔好俾自己咁大壓力啦。咁我咧就建議咧，大家會唔會考慮咧？我哋攞個中位數咧，30倍、60倍、100倍啊嘛，撒種比喻啊嘛，主耶穌親自講噶嘛。佢話如果係一個好地裏面嘅好種子咧，咁啊就係會有60倍、30倍、60倍、100倍嘅果子啊嘛。咁我哋就攞中位數啦。我就喺度咧鼓勵推動大家一生領60人做主嘅門徒。如果你好想係都做到咁你話我唔知點做啊，但我好想做啊。咁啊，我好希望我哋一齊去追求，好嘛？啊我啊帶住你，你亦都可以咧係成為我個幫助。咁我哋咧彼此相愛，彼此相助咧。我哋大家咧喺一生裏面咧可以去領60人做主嘅門徒啊，好冇啊？領到100個更好啦，係嘛？咁我哋咧係會想咁做咧，我哋需要係有系統咁樣咧做一個聖經神學嘅傳承嘅。咁我就將呢一個咧咁有系統、咁深入、咁資料咁多、聖經咁多嘅聖經神學傳承咧，就將佢分為每日大概20分鐘嚇，咁你容易吸收啊嘛，係嘛？同埋我哋容易咧，將呢一個短短嘅10零20分鐘咧，我哋咧就係去俾一啲我哋想幫嘅人，等佢聽一聽啦，係嘛？嗱，我哋話嗱你聽聽啦，呢一個嘅20分鐘係講呢個題目嘅。嗱，你即係呢一個新命令大使命門訓咧，每日都有個小專題噶嘛，係咪？咁你佢係講呢個小專題嘅，咁你聽聽啦。咁20分鐘咧，嗰個人好容易咧就好啦，係我聽啦20分鐘咁樣啊。不過我唔希望話而家有啲人要喺呢個時代快餐到咧，你話幾廿秒我聽啦咁樣。咁我希望有啲有心嘅咧，願意接受咧聽20分鐘啦，10零20分鐘咁樣嚇。咁佢肯聽咗之後咧，你可以又同佢傾下點啊，聽得明唔明啊？有冇乜嘢嘅諗法啊？啊，咁咧慢慢咧去栽培佢慢慢去栽培佢咁你可能栽培到好多嘅人咧嚟到做主嘅門徒噶噃咁我哋咧就一定係要幫助自己嘅家人啦，係嘛？咁所以當然要組織信仰傳承嘅家庭啦。你冇理由門訓人哋唔門訓自己嘅家人噶嘛，係嘛？咁慢慢咧好自然會組織咗咧一個信仰嘅家庭啦，或者一個牧家啦，甚至一個教會啦。咁將來講應該咧，如果呢個運動一路去推廣咧，咁我哋可能咧都需要聯合咗好多咧一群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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嘅主嘅門徒噶噃甚至係區會差會呢啲咁樣，我哋將來慢慢講啦。咁頭先上面講到輪班祈禱會添呢一個門訓係好需要祈禱嘅。主嘅樣板咧，都係俾我哋睇到咧，佢係提名為門徒祈禱嘅。咁所以呢個好重要咁有系統嘅聖經神學傳承，同埋要輪班嘅祈禱會呢個慢慢發展啦。咁喺教會歷史裏面咧，曾經最勁嘅咧，輪班祈禱會就係100年完全冇停過就係24小時咧嚟輪班祈禱噶噃。哇，真係犀利，難怪咧佢係帶出一個最犀利嘅福音嘅影響喺嗰個時代喺整個教會歷史裏面咧最勁啦嗰段時間我哋都學習啦，係嘛？慢慢咧我哋可以建立呢啲輪班祈禱會咁最緊要係有4代嘅傳承，同埋4代咧可能夠完成呢一個大使命咯。
你話咁快，牧師，教會到而家唔知幾多代都完成唔到啊！嗱，我哋要停喺度啦。啊，下一次咧，我哋繼續講，原來真係可以四代㗎噃。好，咁咧，20分鐘啦，我停喺度，願上帝咧係賜福俾你。